嗱，呢部係一部日產嘅 C28，佢係一台小型嘅7座車，車主就想我哋幫佢升級佢嘅座位，令到佢啲屋企人坐得更加舒服。嗱，呢啲緊湊型嘅7座車呢，如果佢要上落第3排座位呢，操作起身係有啲唔係咁方便嘅，要拉掣啦、移座位啦，啲人先可以響呢度行入去第3排座位嗰度。咁呢，車主就想我哋幫佢搞一個升級方案啦，令到佢啲屋企人坐得更舒適，中間有個過道，可以出入又方便，坐起身又更舒服。接下嚟睇下我哋用咩升級方案去搞靚台車啦。嗱，而家呢個座椅就升級好咗啦，我哋幫佢升級咗拉爬皮嘅航空座椅，而且仲有電動功能啦，座椅通風啦，座椅加熱啦，同埋而家經常要用到嘅 USB 充電口啦。而家坐咗上嚟啦，不知幾咁舒服，就好似坐咗有飛機嘅商務艙咁樣，真係好正㗎。我哋保德有一系列嘅汽車整備，一類嘅維修資質。如果你台愛車都有需要，隨時過嚟揾我哋啦。OK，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喎。